翻嚟做咩？我簽咗啦。你直接攞去律師樓咪得咯，唔使攞過嚟。睇下先，我驚我填錯嘢，不如你幫我望下有冇寫錯。填出日子啱㗎， 2026年。因為我想你 keep 住佢，下一年先考慮俾唔俾律師。有話咩？你上次喺 ICAC 話我將工作擺喺第一位，忽略咗你，你鬧得啱㗎。我真係一個唔合格嘅老公。今次嚟，我係想你俾個機會我，用一段時間，俾我試下做一個合格老公，甚至一個滿分嘅老公。你有反省過，我都有反省過。呢件事唔係淨係得你一個人做錯嘅。邊個啱邊個錯都唔重要啦。我淨係想知道你會唔會俾機會我？好啊，我就俾你時間你。